喂，大家好，大家好嚇！今日而家嚟到呢度廣州嘅北京路啊，呢位咧就係我尊敬嘅詠姐。如果你話俾個數字大家，1909年出生，你估阿詠姐幾多歲咧？百幾歲咯。但係當然佢唔係真係呢個年份出生，只不過佢守護一個佢家族餅店，而呢個餅店咧就叫讚記。計翻有115年歷史係嘛？對，1909、114。係啦嚇，真係厲害，真係厲害。呢個真係要由佢親身講下啦。點解可以堅持到一個咁出名，而且入非物質文化遺產，好寶貴啊！好，咁我哋交個時間俾阿詠姐。如果正式追溯翻係，個就係1909年。係。由我後期咧營運翻呢個餅，同埋一個品牌。係。咁啊，由我自己親自又再重新將佢做到依家咁樣樣咧，都係政府給予我的呢個叫做認可吧，即係攞咗個咁我非覺得再可貴啲喎。其實你直情係將佢重新再發揚光大喎。呢個經驗真係好可貴喎。你守護住一個傳統，我哋嫁娶係中國好重要嘅禮節啦。咁好多時候而家就向於簡化咗。咁但係將呢件事灌輸翻俾新嘅年青人，其實呢個你係守護住中華文化好重要嘅部分啦。你要講到咁高大上都可以嘅，我都覺得係。係啊，真係係啊。係啊，一直咧即係政府俾個非遺俾我啦。開始咧我就更加之咧致力呢宣揚呢樣嘢。其實廣府文化，嫁女一定要有嫁女餅噶嘛。咁你嫁女你唔攞嫁女餅，你仲可以派啲乜嘢去以示祝福同埋以示呢個婚禮嘅意義咧？男大當婚，女大當嫁。我要舉薦你做國家嘅生育部隊，係鼓勵我哋本身，即係喺個出生率一路咁樣降低，其實係唔啱。我自己咁睇啦，如果你結婚嘅儀式越做得係認真隆重，對於呢段或者感情就越重視，斷唔可以有時就太簡化嘅。結完婚之後組織一個家庭，然後再話幾時生育啊，或者各樣咧，咁必須嘅。一個完整嘅家庭嘅應該有埋孩子，變咗可以一齊去成長。因為其實孩子出生係一個雙向啊嘛，做父母嘅其實好多嘢都係會再重新學習嘅。個仔女出世咗之後，係嘛？係啊，先知道爸爸媽媽辛苦。係啊，活到100歲，永遠都係每日都係喺度進步緊同埋學習緊嘅。冇錯冇錯，係咪都係喺度學習緊嘅？咁我想傳遞出去嘅信息，因為我哋做財富管理裏邊咧，其中一個環節咧就係家族嘅承傳啊。咁家族嘅承傳，除咗係一個錢計得到嘅承傳，其實係嗰個信念啊，或者一個思想嘅傳承都好緊要嘅。德行建立咗咧，其實財富就會自然來嘅。你子孫個德行唔夠咧，其實你俾幾多所謂一家幾多個零俾佢都冇用，佢守唔住啊，守唔住嗰個創業者嗰個精神同埋嗰個真正嘅財富。你今次睇到你做呢樣功夫係非常到家嚇，即係你守住一個禮節啊嘛。其實呢個禮節就係正正中國文化嘅好重要嘅位置。其實我係好希望依家任何嘅年輕人，吸收新嘅事物咧係應該嘅，係咪？但係我哋傳統嘅嘢咧，希望佢哋都要略懂一二同埋略知一二，就係咁樣樣。因為中華文化其實佢係博大精深噶嘛，係咪？同意，絕對同意。詠姐，你呢度好多嘢食，我就試食先啊！咁呢個係咩啊？呢個鳳梨酥啊，係啊。但呢個咪新品種咯，即係對廣府嚟講，佢係新品種嚇，因為佢響台灣鳳梨酥引入嘅，有20-30年嘅歷史㗎啦。呢個鳳梨酥咧，其實佢本身個烘焙做得好好。我話俾你聽啦嚇，我哋你係咪落牛油㗎？牛油係嘛？我哋個皮咧，同埋你係好重本。對，
你啲菠蘿好靚，全部都純歸來嚟㗎，係啊，真係呢個冇得頂。目前嚟講咧，我哋講大義，即係冇咩人再講大義㗎啦。係啊，冇人咁認第一係嘛？冇人夠膽再講大義，我哋認咗大義之後，冇人認大義，我唔夠膽升到咁高。係，即係話，但係咧，真係即係你就係佔據第二日滿足，唔係嘅，真係冇人敢超越你㗎。因為我覺得係嗰個餡啊好多啊，其實仲好食過台灣嗰啲。我都知，個人感覺，個人感覺。我都知，我知嘅，即係我對我自己啲產品係有信心嘅。係啊，其實我哋嘅雞仔餅我哋嘅雞仔餅都係好靚。再試咯。呢隻佢雞仔餅有脆嘅，有軟嘅。你攞住呢隻軟身嘅，我呢係脆嘅。但我話俾你聽，廣州嘅分化嚟。廣州講到呢啲你就人眼睛雪亮啊！真係。係。女仔咧中意食脆雞嘅。係脆雞。男嘅中意食軟雞嘅。係啊。冇問我點解。咁我試咗先啦。冇問我點解，我都唔知。係啊，但係我哋按個比例嚟講咧，係真係㗎。包括我自己都好嚇，我唔知點解我就係中意食脆雞。我又有一個好傻嘅問題問你啦。雞仔餅裏邊有冇雞肉嘅咧？咁梗係冇啦。你問下老婆餅有冇老婆？係啊，冇錯。真係食到有啲肉味喎。呢個原因係點解？真肉。哦，明白啦。真肉。真係有肉，係啊，因為有啲肉味，用豬肉係咪？冰肉，係嘛？豬肉，係豬肉，豬肉比較大眾化咯，幾好啊，好味啊，食晒，係又好食咁。咁啊，男人啊無肉不歡啊嘛，我解釋俾你聽啦，所以中意食有肉嘅，都有肉啦，軟雞肉多啲，呢個啖啖肉喎，係嘛？多啲，係啊，但係唔係咬口好煙韌，幾好啊，我覺得，都。唔係，頭先我想銜接翻頭先你講嘅嘢咧，飲啖水先啦，飲啖水，慢慢傾。因為咧，我都知你艱辛啊，因為進步得好快，變化得好快啊。係，其實要守護住一個傳統嘅嘢，真係唔係咁容易。係嘅。但係我哋而家面對緊可能2025年之後。好多時候淨係聽到咩人工智能啊 AI 啊，不斷湧出嚟啊，突破啊，機械人啊。對。其實唯一可以對抗人工智能呢件事咧，就係正正你呢種咁嘅堅持，因為一個文化守護住，令到人類或者我哋個家族係嘛有一個團結力量，先可以聚集一班即係大家都有感情有目標有智慧嘅人一齊去面對機械人或者人工智能嘅挑戰咯。每一個人都單打獨鬥對一個電腦對一個機械人咧係冇得贏嘅。但係我哋人類咧就要或者我哋中華民族個文化咧就要我哋團結得嚟，大家取長補短，用一個團隊嘅力量去對抗嚟緊未來啊呢個科技啊或者人工智能嘅發展。我自己有呢個睇法。對，AI 呢樣嘢咧。我哋唔講可以同佢對抗，係冇得對抗嘅，係因為咧某啲領域上咧，你人真係冇辦法替代到機器人。例如我哋上戰場，佢就好似關羽咁啊，佢會做我哋先鋒咯。對，好似咧有啲嘢咧，佢係替代唔到我哋嘅，我哋個未來。暫時啦嚇，我唔知以後啦嚇，就但係暫時嚟講，我哋依家現成嘅係咪？例如我哋10個人品，10個人都唔同，可以寫10個品嘅口感出嚟。係。我覺得機器人佢替代唔到，佢只係一個程序式嘅嘛。所以你係守護住一件事係啱咯。因為呢個我亦都可以覺得係一個體驗咯。體驗呢樣嘢就係機器俾。唔到一個完整嘅係啦體驗出嚟啊嘛，就係話喺個人與人之間嘅實體體驗咧，暫時即係機器係冰冷噶嘛，係我哋有溫度啊嘛，對啦，所以呢個係絕對同意嘅，冇錯，唔係所有嘢我哋都俾佢贏啊，明白。其實我哋就係要夾埋去團結去利用 AI 幫我哋改善或者
再增加我哋將來生活嘅質素嚇。今日時間差唔多嚇，咁好多謝泳姐你嚇，唔好講呢啲啦，嚟啊！無私嘅分享係，我哋飲杯茶先，好。係啊，各位觀眾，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好啦，咁我哋就先拜拜，去嘆一嘆啲美食嚇。我而家喺廣州嘅北京路。我喺北京路等你。你講，我想聽埋你把聲。我喺北京路等你。